嗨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俊 channel。今日我哋玩偷走一個腦旋轉機。咁係啊，腦旋轉器。咁點解今次要拍呢個遊戲呢 ？OK，咁點解呢？因為我終於有 6-7。Oh my god， 6-7。OK， 呢個遊戲冇錯就係 Six Boys。6-7，yeah。咁呢一隻呢，我最中意噶啦。咁我亦都係今日會玩呢一隻嘅更新，我會同一個人玩噶啦。咁我今日呢，有機會玩埋培養花園嘅。咁 6-7，yes sir，bye。咁今日抽獎嘅就當然唔會係 6-7咁好啦。咁我哋就會去做嘅嘢就係抽獎 this one。甲蟲要嘅話可以喺留言區話俾我聽。係啦，咁呢今次嘅活動就係呢個幻影啊。係啦，咁上面 Sammy 都回歸啦 ，yes 哥。咁呢佢有代碼你攞嘅，跟住就係乘風馬浪者。咁呢個呢就好耐，要限時活動。跟住係7日，跟住咧就得噶啦。咁我係應該依家係我諗住買呢個管理員面板，不過唔中意。OK， 就咁飛上去先。拜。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嘅，可以俾 like 同埋 subscribe 加訂閱我，每一個 like 同 subscribe 都係令我哋好開心，就咁，拜。今日我哋就 6-7嘅最好啦。6-7。應該最後結尾，好，拜。